即係話咧，仲有6分鐘到咧。如果仲冇記錄咧，就要射馬啦。呢個波又點咧？左腳夫左腳右腳吸定，再推埋嚟又冇話咪起到腳啊，唯有送翻後邊，再接埋嚟咧又係街啊馬拉。好啦，呢個喺邊水咧？呢個皮利斯點啊？入咗禁區㗎啦，又係執埋嚟，又係過晒啦，查斯古特交掂啦！白蘭斯啊，後衞嘅清道夫上嚟咧係見奇功啊！咁啊睇法國隊咧喺加時下半場嘅8分半鐘左右咧就射入呢個黃金入球啊！白蘭斯，錫晒你啊！今日啊，所有咧法國嘅擁躉咧都相當開心啊！嗱呢個波咧又係掉埋去，今次咧就呢個巴拉圭嘅球員咧走漏咗，今日生日嘅巴拉圭咧開心啦，立即衝上嚟啊！查斯古特呢個波做得好靚啊！查斯古特頭槌就回傳翻俾呢個白蘭斯嘅，咁啊但係咧雖敗猶榮，巴拉圭咧係守足幾多分鐘啊？我睇啦，90分鐘105再加8分鐘。你睇柏天尼如釋重負啊！白蘭斯咧入咗咧佢自己國家隊嘅第13個入球啊！咁啊呢場賽事咧又令到呢個法國咧起死回生啦！壽星仔走出嚟，巴拉圭球員陰功啦有啲嘢坐度喊啦已經。巴拉圭嘅球員咧陰功啊！我始終覺得查斯古特呢個波咧回傳好靚，佢成場波冇一腳好波，呢一頭最靚，頂得最靚。查斯古特咧呢個回傳真係好靚啊！咁令到白蘭斯咧可以咧好舒服咁樣咧。係望住你升嘅狂抽呢個波啊！咁啊呢個咧係左腳敷住冰，呢個咧就係亨利啊，快馬亨利。咁應該下一場對意大利嘅比賽咧，亨利應該都唔使可以踢啦。咁但係咧斯丹就可以復出。包括好有風度啊！斯基蒙仲英雄啊！咁啊，斯拉華特咧最終咧佢個幸運牌咧都冇辦法咧令到佢獲得晉級啦！而家攞翻啦！